因為而家好撚柒得閒啊嘛，好撚舒服，各位一路聽住雞翼，琴日嚇咁啊，琴晚嗰98個係我嚟嘅，我啊同意就勁劈一波啊！嗱，首先就係真係好耐冇試過呢啦，第二咧就係因為呢個老 band 首歌啊，勾起咗少少回憶啦，少少呢啲都唔知係咪啦，其實都唔係劈好多嚇。即係其實飲幾杯基本上已經係好撚醉，有少少想復刻呢種感覺。第三就係因為啱啱搞完台大嘢咧，其實係你有好強烈嘅感覺係好想放縱一下，因為冇啊，你就係要有一個咁樣嘅儀式動作咯。就係搞完台大嘢就要放肆啊，所以我係贊成嘅。米比嘅話，即係雖然咁講，但係其實我都係好撚驚嗰個宿醉個感覺嘅嚇。我依然係即係我已經係對上一次喺嗰個萬聖節啊嘛，即係萬聖節落咗蘭桂坊，跟住哇，其實嗰日都好辛苦。所以睇下期待下啦嚇，即係雖然會宿醉都好，但係唉是但啦，因為都近期都冇乜大嘢搞，係咪先嚇？頂一兩日咯。但係收到風，我哋好似係咪已經召集緊人士、相關人士係搞翻個事後嘅米比啊嘛？係咪米比要重出江湖啊？米比有啲大鑊，蠢蠢欲動，唔係好敢啊！呢個位冇得唔敢噶啦，即係驚出事啊！真係，你知道佢哋即係我哋請翻，即係你話，即係佢哋有頭有面啊！你黃淑蔓屌你安仔，大公司㗎嘛，大公司㗎嘛，飲大兩杯，即係佢哋可能會頂得住，飲大兩杯，即係可能你點你搞鳩冒犯咗咁樣。嗱，你唔好講話搞鳩佢哋阿安仔同埋曼老師先，屌你咪搞鳩阿 Fergus 老師個頭巾你都出事啊！一夜乜你飲大兩杯，屌你扯鳩嚟，望下你個頭先，咁撚香喎，都出事啦老友。似係你會做嘅嘢，我一定唔會啦，屌！似係你飲大會做嘅嘢喎，但係。唔係，但係 Fergus 老師佢唔飲㗎。係啦，呢個位佢唔飲，可能佢可以守得住。你又玩啦，又玩埋啲咁嘅反差嘢，條撲街。唔係咯，屌佢個樣紋撚晒身咁，一定係又煙又酒又剩㗎啦，屌又唔撚飲酒㗎喎，咁撚流嘅。邊有啱啊？佢同藏哥一組係啱啊！邊有 rapper 係唔撚飲酒嘅啫？真係喎，仲要佢唔知屌你有次咁樣落嗰啲 show 嗰啲攞住支酒喺度唱，原來唔撚飲，黐撚線道具嚟，入邊係茶嚟嘅，換撚晒茶。屌你！撲街完，唉！但係呢個就係咩咯？屌！黎師傅琴晚是咪叫九把咩嚟㗎？咩意思啊？我認咗係我嚟㗎啦。嚇！咪俾雞翼酒啊！想嘔黑水啊嘛佢。係啊，唔知點解啊，口人逆同埋你啊，突然間好撚踴躍啊！對於呢件事，我有少少驚驚地㗎。對於米比呢行嘢，係嘛？係啊，而家太撚多嘢要諗啦，因為你仲係以前傻下擦下冇咩人睇嘅時候，你仲話可以玩得癲啲啫。如果你而家請啲人上嚟，你要咁諗咁長遠嘅咩？而家要諗啦，咪真係會出事啊！大佬唔撚係搞笑啊！同埋你哋嗰個容錯率而家越嚟越低啊！講大鑊，初代四弟，如果我哋搞米比上唔上嚟啊？佢走唔甩㗎啦，話你唔係問佢，你係知會佢啫。劈撚到嘔得唔得先？好耐冇劈過啦，因為你知會佢即係話你唔係問佢意見㗎嘛？知會咯，即係佢上嚟，因為佢都會飲㗎嘛，即係佢都唔會掃興嗰啲嚟㗎嘛。一丁啊、高佬啊、四弟啊，呢啲佢哋全部都飲㗎嘛，係咪先？話佢帶酒上嚟，帶酒啊，咁撚狂啊，咁撚積極啊！我呢度好撚多喎，呢度唔係缺酒嘅。我唔係好敢想像啦。不過嗱，但係咁樣，如果我哋搞個叫做米比啦，如果我哋安全起見，唔揾牙曼，唔揾安老師，唔揾周仔，我哋自己夾嚇得唔得咧？咁樣啊？玩咩嘅一定係冇咁好睇㗎啦，好似唔係咁好喎。但我驚佢咁過嚟之後咧，一有啲咩失控咧，個畫面仲唔好睇，咁啊尷啦！亞曼同安老師企緊喺度搞咩啊？你哋雖然我知你哋玩得癲啫，我分兩邊，即係我睇下有冇嗰陣時之前我盡量執好個 studio，咁入邊直播嘅就直播一邊，
跟住佢哋出邊可能休息，有 feel 就入翻嚟，咁樣會可能咩咯？咁你又唔叫人哋主角級數，唔係叫係會係，其實一定會叫嘅。你而家諗構思緊啫，因為搞得米比咧，都未擔心。搞得米比其實係有一個，你可能千杯不醉啊，齋隊你隊撚都話啦嘛，搞米比其實係有一個潛規則喺度噶，一定要出事，係一定要出事嘅。其實即係嚴格上嚟講，我哋對上幾次嗰啲米比雞翼架唔算米比雞翼架，係唔合格嘅。搞米比唔出事，不如冇撚搞啊！即係起碼要有一個人瞓低先啦。係啊，你又係合理嘅，其實係嘅。所以嚴格上嚟講，我哋係好耐冇搞過米比雞翼仔。不過收到風，原來萬老師係好飲得嘅。吓 Yes。你邊度收到嘅風？嗱，我哋嗰日咪慶功嘅，打邊爐嘛。有飲過幾杯？佢飲得好撚多㗎，佢成支揸住吹㗎。我最近中意睇你哋飲酒咯。飲酒係啊，我覺得好好笑。即係我睇梁師傅係咪？係梁師傅咩情況？成日飲到嘔。係飲酒懲罰啊！即係飲酒情況開心啊！試下溝晒所有酒一 shot 咁樣飲咯。阿叔頂唔住喎，會唔會啊？唔係試下啫，咁所以咪咩咯？哦，就先係好睇啦，懲罰就好睇啦。嘔心咯，同埋真嘅嘔心咯。OK，你都上埋嚟飲咯，你係。我可以。你 OK 嘅，你中唔中意咧飲酒呢啲？我中意小酌，但係就好少會即係劈一波。勁劈就少啲咯，唔係因為我本身咧，我爹哋咧佢入基因得嘅都，我諗我繼承咗佢嘅 DNA 係啦，咁所以我都少飲 OK，少飲 OK。哦，米比牙慢酒睇嚟有新節目可以參與啦，因為我哋有個飲酒節目，可以啊，好耐冇出現過。可以啊，你咁樣講得唔得㗎？係少女嚟㗎，少女都可以飲酒嘅啫，係咪先？成支揸住吹啊！屌，畫面好撚癲㗎。係啊，喂飲嚟飲咁啊！又冇去咁誇張，就係長期揸住咯。哦，幫人斟酒咋嘛？佢扮飲幫人斟咋嘛？你自己隊啊！屌，師兄喂，幫人斟酒，你睇錯啲係嘛？梗係幫人斟啊！佢狂嗱，大家都講啦，蒙古血統係咪先？哦，係啊，嗱，安老師都飲得，不過佢要慢慢飲。哦，佢慢慢飲嘅。因為牙慢嗰蒙古血統純，佢成支佢戰鬥格，屌都話進擊的巨萬咯，屌！但係佢都話自己打牌好勁喎。但係飲酒認證咗嘅，佢真係勁嘅。應該到時係人哋都未撚驚。你冧可能你冧佢都未冧。蒙古血統邊度幾時講㗎？係蒙古血統。有冇留意我哋咩烏蘭巴托之類嗰啲？有㗎，我間唔中見到你哋開 live 我就會唔會都有興趣啊？蒙古咁樣啊？你知唔知我屋企人咧係內蒙古人嚟嘅？即係我爹哋媽咪係內蒙古嘅。係啊，所以我真咩？佢係啊咩啊？佢同安老師都話係蒙古血統。不過都唔出奇，我同你有都唔出奇可能。話咩嗰陣時我有好多後代喎。即係周圍 X 啊嘛。哦，陰雷講嘅。哦，開頭有講。咁真係唔出奇。咁咪中意食羊嘅咧？中唔中意食羊啊？南蠻。佢似係中意嘅。佢似係無肉不歡喎咁樣。如果有蒙古血統，9成9係無肉不歡嘅。真係搞不撚掂啊！你嘅烏蘭巴托2.0與埋牙慢翻尋根。我屌！古還蒙古，但係蒙古都有兩邊噶嘛。係佢係蒙古定係內蒙古定外蒙古呢個緊要嘅，其實都係講美嘢啦，大家都係講美嘢㗎啦，應該。麥都凱佢表哥吹太大啦，咁就親戚啊，咁大家就去蒙古。